陳元破產走投無路，喺神秘人誘導下誤闖鬼墓，從此進入一個詭異離奇嘅地下世界，並意外揭開咗自己嘅身世之謎。集探險、恐怖、懸疑於一身嘅長篇盜墓粵語有聲劇《冒險王》，本劇由陸斌播講，馬上開講。第13章，小孩兒。呢間主墓室空空蕩蕩，左邊係有個耳室嘅，一般都係攞嚟放陪葬品嘅地方。我燈光一打過去，就叫咗阿豆腐，叫佢耳室度睇下啦。點知當燈光轉去耳室口，失驚無神就見到嗰個地方縮埋住一樣嘢喎。睇佢嘅身形，隱隱約約好似個小朋友咁。佢隱藏喺黑暗之中，仿佛仲有少少動作。我一立眼望到呢樣嘢啊，成身起晒雞皮。我就心諗啦，墓室入邊邊有可能仲有其他生人嘅呢？更何況仲有個小朋友咧。豆腐都睇到咗，佢個膽啊比較細嘅，即時握實手上把探鏟，好明顯係當成警戒用嘅武器。佢壓低把聲就話啦：喂，咩幾嘢嚟㗎？我一時之間都講唔清啊！但係呢條友仔咁怕死，我唔可以怕死嘅。如果我哋兩個都咁怕死，仲挖乜嘢蘑菇啊？於是我做咗個手勢，跟住話：鎮定啲，唔好咁驚住，我過去睇下。講完之後，我先啱行一步啫嘛。黑暗之中嗰樣嘢失驚無神咁啊企咗起身，佢個身形啊好似一個5、6歲嘅小朋友咁，噓一聲就捐咗去更黑嘅地方啦。死咯，真係個小朋友啊！咁佢究竟係人係鬼呢？我本來仲有少少膽嘅，但係家陣都俾人嚇窒晒，一時之間就唔夠膽行過去。如果你話前面嗰個係啲咩爛仔啊、大隻佬咁，我肯定就唔會咁驚嘅。但係人類天生就驚鬼神之類嘅嘢，更何況係眼前呢一種情況啊！墓室入邊失驚無神，仲有一個黑麻麻似人似鬼嘅小朋友啊！就算我再大膽啊，家陣都忍唔住會驚啦，係嘛？豆腐就攬住嗰件官服，細細聲話：一唔係我哋都係翻去啦，今次都冇白嚟啊嘛！我就有啲唔甘心啦。我阿爺同我講，怕鬼唔盜墓，盜墓唔怕鬼。如果我哋第一次做就嚇到翻去嘅話，咁我哋以後要點樣落地啊？呢番說話原本係衝住豆腐講嘅，但係越諗我就覺得越硬住，眼睇住前面就係個寶室嚟嘅咯，唔通真係要半途而廢，嚇到翻轉頭？豆腐聽完我嘅說話，好明顯都唔甘心啊！佢揈頭，揮咗下手上嘅探鏟就話：咦，講得有道理啊！既然都已經決定咗要投身挖蘑菇嘅偉大行業，我啊就應該大膽啲先得。老陳啊，你放心啦，由今日開始咧，我就要洗心革面，重新做人。我一聽佢咁講，就非常感動啦。好啊，我識你咁耐，總算見到你似翻個男人啊！咁既然係咁咧，咁呢個練膽嘅機會，我就唔同你搶啦吓，請！我就做咗個請嘅手勢，叫豆腐行去前面開路。佢即時成個人窒晒，喊苦喊忽咁樣啦。你條友仔啊，你又陰我啊！開講都有話，錢財壯人膽。豆腐雖然真係驚啊，但係佢依然繼續開始向前行。我就喺後邊左手打燈，右手拎住個探鏟。呢把鏟望落去雖然細，但係就好重手，可以當個武器嚟用。我哋兩個入到耳室之後，
入邊角落頭嗰度擺住好多嘅隨葬品，擸眼望過去，瓷器、書畫、金銀珠寶樣樣都有，但唯獨我哋頭先見到個小朋友呢，唔見咗。我心入邊即時打咗個突，一啲都冇見到財寶嘅驚喜。唔通頭先嗰樣嘢真係鬼？耳室由於冇塌到，結構完整，所以呢反而比我哋出邊嘅主墓室更加之大。墓室入邊嘅晦氣好重嘅，手電筒嘅燈光冇辦法散出去，一眼望過去啊，陰陰沉沉，有啲地方呢甚至用黑麻麻乜都睇唔到。咁豆腐本來警惕性就好高㗎啦，睄咗一眼都見唔到個小朋友，忍唔住就鬆翻啖氣，擰轉頭望住我，似乎想講啲咩咁。但係呢，當佢一擰轉頭啫嘛，佢面上嘅表情即時就嘔晒，瞳孔瞬間放大，好用力咁望住我背脊後面。一見到佢咁嘅表情，我個心就向下一沉，雙腿發軟啦。唔通喺我背後有啲咩喺度？我下意識咁擰轉頭望一眼，一眨眼我就對住咗嗰一塊慘白嘅笑面，嗰塊面幾乎係貼住我個鼻噶，嗰個好似黑洞咁嘅眼球同我面對面，你咪話有幾得人驚啦？我個膽雖然係夠晒大，但係此時此刻嘅驚恐之下，我乜嘢都唔記得晒。我大嗌一聲之後就不停後退，跟住成個囉柚啊就燉咗喺冰冷嘅墓室入邊，而嗰個慘白嘅鬼面仲喺黑暗之中望住我，面上嘅笑容好得人驚啊！我俾佢嚇咗一身冷汗之後，認真就睇咗下，一睇之後忍唔住就鬆翻啖氣，原來只係一個隨葬嘅途人嚟咋嘛？唉，嗱，咁喺我國古代呢，一早就有生人殉葬嘅習俗，咁發展到後來就慢慢罷黜咗佢。只不過有啲達官貴人呢，依然會喺墓室入邊放啲人俑陶器嚟作為代替。差少少嘅老百姓呢，亦都會燒翻一兩個紙人，俾死咗嘅親人當為僕役咁樣嘅。眼前呢個途人呢，身着長衫，外套綢褂，望落去應該係個高級管家嚟嘅。氣上菜雪嘅白瓷漆，令到佢塊面白到有啲得人驚。點咗啲烏瓷作為對眼，一對咁樣嘅黑色嘅眼，更加似係個黑洞。喺呢種晦澀陰沉嘅氣氛中，你一眼望落去8分似鬼，2分似人，真係嚇到我不得了啊！好在豆腐而家都明白過嚟，即時就嬲爆爆。嘿呀，差啲俾佢嚇死我啦！佢估計而家仲有少少驚，於是就攞嗰個瓷人嚟泄憤，一腳將佢踢咗落地下，嗰塊面霎時就碎成5、6塊。伴隨住瓷器碎裂嘅聲，瓷人嘅內部好似傳嚟一陣咯咯咯咁樣嘅聲，就好似瓷器內部唔知仲裝住啲咩嘢咁。豆腐聽到啲聲就覺得奇怪啦，於是將個碎咗個瓷人抬起身呢，入邊即時傳嚟咯咯咯咁樣嘅聲，然後碌出咗一件黃皮革包裹嘅物件。我哋兩個就對望一眼，一時之間不明所以。豆腐就喺度估啦，咩嚟噶？點解要收喺瓷人入邊嘅？唔通係啲咩寶貝？佢做事一向都唔點用大腦嘅，一講完就直接伸手過去攞，將外層嘅黃皮革打開之後，喺入邊露出咗一橛小朋友手臂咁粗嘅白色物件，長約10厘米左右，一手就可以握實嘅。再認真一睇，呢樣嘢下面呢有3隻腳，中空，似乎係一個酒器。但係我從來冇見過咁奇怪嘅酒器嘅。而物件嘅外圍呢，刻咗好多抽象嘅圖案，有少少似係龍紋，兩邊仲雕有獸耳，
嗰隻獸啊，闊鼻大面，細腰長身，弓起個背脊，形成咗兩個小把手，都唔知係啲咩動物嚟嘅。而材料呢係白玉，玉色通透，好似流轉住一層水光喺上面咁。我雖然對玉器就唔係好在行咧，但我就咁一睇，都知肯定係樣好嘢嚟嘅。豆腐揸喺手上拋咗兩下就話：有啲似係電視劇入邊古代人飲酒用嗰啲，不過咁樣太奢侈啦嘛。呢個三品大官點解要將呢樣嘢收喺瓷人入邊嘅？喂，老陳啊，話唔定係個寶貝嚟嘅，你識唔識睇啊？我就搖咗搖頭話：我對玉器都唔在行啊，只不過如果真係好重要嘅嘢，咁應該封喺個棺材入邊先係噶，唔應該放喺呢個瓷人入邊嘅。我都諗唔明啊，不過呢樣係樣好貨色嚟嘅，比我哋手上嘅官服頂帽應該只會更加值錢。我哋收起佢先啦，跟住再揀幾件小物件，因為大嗰啲唔好出手啊。豆腐嗱嗱臨將個玉杯貼身收起佢，手上呢仲抱住官服頂帽。我對書畫就唔係好了解，亦都睇唔出佢值幾多錢嘅。但係清朝時期嘅古玩係以瓷器為貴，我揀咗兩件細嘅之後就決定收手啦。我同豆腐做咗個手勢，示意一齊翻歸啦。只不過就喺我哋準備轉身嘅時候，我手上嘅手電筒唔知出咗咩故障，忽然忽明忽暗咁閃咗幾下，跟住仲直接熄埋。四周圍啊，即時就一片黑暗啦。豆腐都嚇咗一大跳，唔係啊嘛，咁金店嘅老闆正係仆街嚟噶，使咗我50幾蚊，居然整個咁嘅爛鬼電筒俾我。佢一講完就揞出個打火機，撻住啲微弱嘅火光，跟住就住啲火光就搞咗下個手電筒呢。我發現原來係入邊嘅燈絲燒壞咗，只能夠嘆咗啖氣話：唉，好在已經攞夠晒嘢咋，都唔緊要嘅，走先啦。今次落嚟仲算係比較順利。其實我心入邊啊，一直喺度掛住嗰隻畜貓，驚會有啲咩黑仔嘅事發生。但係而家咁睇，嗰隻畜貓估計都驚咗我呢個惡人，唔夠膽隨便惹我。我哋舉住個打火機啱行出耳室啫嘛，本來黃色嘅火苗忽然閃咗一下，跟住居然變成咗一束青色嘅火苗。我心入邊即時就打咗個突啦，因為我記翻喺阿爺筆記入邊曾經記載嘅青燈鬼喘氣。乜嘢係青燈鬼喘氣啊？以前冇電筒嗰陣，盜墓賊都係靠明火入去噶，比如蠟燭、火折子一類嘅照明工具。而有陣時呢，會忽然發生一啲奇怪嘅現象，比如話黃色嘅火苗忽然就變成青色。盜墓賊啊，最驚就係遇到咁嘅情況噶啦，因為咁講明墓入邊有啲唔乾淨嘅嘢。人有人色，鬼有鬼氣。鬼係陰物，吐出嚟嘅氣陰氣重，火苗感覺到鬼喘氣啦，亦都會變成青色。行話就叫做青燈啊。第14章鬼蘑菇。但凡遇到咁嘅情況，有經驗嘅老盜墓賊就會知道呢個係個鬼蘑菇，千祈唔好喐。行內嘅人往往會放棄呢一個蘑菇，留低偷盜嘅陪葬品，即時走人。而有啲唔熟行嘅呢，就唔甘心放棄，而最終都係得一個慘死嘅下場。喺呢個行業啊，有一句急口令係咁講嘅：青燈鬼喘氣，點香看神位，叩頭拜3拜，莫忘填土埋。呢句意思即係話，如果遇到鬼喘氣嘅情況，首先就要揾到鬼喺邊度。咁點樣揾呢？喺呢個時候就要點翻炷香啦，
喺正常嘅情況下，香嘅煙係向上行嘅，但墓入邊如果有喘氣鬼，煙就會俾佢嘅陰氣吸咗過去。呢個時候就要向住鬼喘氣嘅方向跪低叩頭，直到香煙嘅走向正常為止，跟住放低財寶走人。離開盜洞嘅時候，仲一定要將啲泥回填翻過去，咪先一定會遭受災禍。開講都有話，虧心事做多咗，難免會疑神疑鬼。我開頭淨係以為呢個傳聞係啲盜墓賊作賊心虛搞出嚟嘅把戲，估唔到自己真係遇到。呢個火苗好似俾啲咩嘢壓住咗咁，足足短咗一橛。星斗般慘淡嘅燈光完全冇辦法照明。喺呢種碧綠嘅視線入邊，我只能見到豆腐塊面都照到青逼逼咁。佢眼神入邊透露住緊張同不知所措，佢眼金金咁望住我，意思好明顯，因為佢喺度問緊我究竟係咩嘢一回事。我哋之間識咗咁耐，好多說話唔使講出嚟，一個眼神就明噶啦。呢個時候，四周圍黑麻麻，完全睇唔清係啲咩情況。周圍嘅溫度好似一時之間就下降咗咁，空氣之中隱約傳嚟一股混亂嘅氣流，都唔知係喺邊度嚟噶。於是我將鬼喘氣嘅傳說同豆腐講咗一次。佢吞咗啖口水就話啦：會唔會係頭先嗰隻鬼仔喺度作怪啊嗱？我就搖咗搖頭，一時之間都講唔過嚟啦。呢個墓室入邊點會失驚無神有隻小鬼喺度嘅呢？豆腐又話啦：咁我哋使唔使點樣啊？我原本就唔信呢一套嘢嘅，但係經過捉貓嘅事，再加埋而家青綠色嘅火苗就喺我眼前喐下喐下，好似隨時會俾啲陰氣壓熄咁。今次真係唔由得我唔信啦。但問題係而家咁樣嘅關頭，邊個都會隨身帶住啲香先係噶？豆腐好似睇得明我喺度諗緊乜嘢，佢難得醒目咗一次，跟住自己喺個袋度揞咗一下就話啦：喂，我呢度有幾支煙啊！一唔係我哋點煙試下，中華嚟噶，係我攞嚟請啲學生家長嘅，我自己都唔捨得食噶。你有啲咁嘅好煙啊，點解唔晨早攞出嚟啊？如果我之前晨早攞出嚟，而家仲有煙剩嘅，我仲唔了解你啊，成個土匪咁款。我心入邊仲係有啲冇底，於是揮一揮手，叫佢唔好咁多廢話住。跟住我點着支煙，鮮紅色嘅煙頭忽明忽暗，啲灰白色嘅煙直上天空。我望住呢一度直線向上行嘅，而噴出嚟嘅煙雖然都係向上行，但係應該係散開先係噶嘛。但係而家豆腐食緊嗰支煙，佢噴出嚟散開嘅煙，居然以非常快嘅速度形成一條直線，跟住向上飛上去，就好似上面有啲咩嘢喺度吸緊咁。我即時就打咗個突，然後抬頭一睇，慘綠色嘅光線中，我哋兩個嘅頭頂上面正喺度趴住一個人形嘅嘢，好明顯啊，就係我哋之前見到過一隻鬼仔啊！嗰隻嘢塊面朝下，塊面俾火光照到發晒青，一對血紅色嘅眼直不甩咁望住我哋，認真一睇下佢個樣啊，邊係啲咩小朋友啊？好明顯係一塊奇形怪狀嘅貓面，畜貓啊！佢果然係跟咗過嚟，真係抵死啊！豆腐而家乜嘢都唔知，嗰塊貓面同我對視嗰一瞬間，即時就撲咗過嚟。與此同時，我手上揸住嘅打火機都感覺到一陣陰風，霎時之間熄咗，四周圍陷入一片嘅黑暗，唯獨豆腐手上嗰支香煙啊，仲閃下閃下咁標住個紅點。我反應真係算夠快噶啦，
嗰隻嘢飛過嚟嘅時候，我都冇時間通知豆腐，只能夠反射性咁嗱嗱臨吞後一步。黑暗之中，只感覺一個陰風颯颯嘅嘢啱啱貼住我面門飛咗落嚟，帶住一股水腥味。話唔定再遲一步，嗰隻嘢真係直接貼落我塊面嗰度噶啦。我呢下雖然避咗過去，但係個人呢輕輕咁搖一搖，仲未企穩。跟住聽到豆腐忽然喺度鬧人喎，然之後黑暗中煙頭嘅火光都好快就熄咗，黑暗之中響起咗砰嘅一聲，似乎係鐵鏟打到個地下喎。我嗱嗱臨撻翻住個打火機呢，只見豆腐揮住個探鏟，正向住腳下一個黑影不停咁拍落去。嗰隻嘢速度好快，唰一聲又飛翻去黑暗之中。我好清楚嘅，機不可失，時不再來。今次為咗防備嗰隻畜貓，我身上一直帶住條紅繩嘅。如果今次唔直接解決佢，只怕以後後患無窮。於是我向前行，移動住個打火機，想照出畜貓嘅位置。但係家陣嗰度除咗石磚之外，就乜嘢都冇啦。豆腐就喘晒大氣，成身都係汗啊！佢心口件衫啊，俾人撕開咗，皮膚上面仲有一條血痕，傷口隱隱有啲發青，好似有毒咁啊！睇嚟應該係俾畜貓搲到嘅。佢係揞住個心口，目光警惕咁望住四周圍，把口啊喺度唰唰聲咁吸涼氣，壓低把聲就話咧：嗰隻鬼仔又嚟咗啊！佢究竟想做啲咩嘢啊？唔係咩鬼仔啊，係我哋當初放走咗嗰隻畜貓啊！豆腐即時就苦瓜乾咁話啦：哎呀，真係報應嚟噶！不如我哋都係快啲走啦！嗰樣嘢好邪噶，一隻爛鬼銅貓居然可以捐入墓室入邊，靈魂出竅啊，都唔係咁玩噶！我心知肚明，此地不宜久留。嗰隻畜貓有神出鬼沒，呢度有冇任何光源喎？如果想捉住佢啊，真係冇咁容易嘅。於是我同豆腐嗱嗱臨撤退，豆腐呢就一馬當先捐入去之前開嗰個大洞入邊。佢係趷起個囉柚向出邊爬，我就跟喺佢後邊爬。點知呢條友仔啊，唔知係咪個腦搭錯線，居然失驚無神啊向後褪，一個唔覺意啊，成個囉柚貼喺我塊面嗰度，一陣臭味，公到我啊差啲暈埋過去添。我正想問佢發咩神經，豆腐後退嘅姿勢好明顯係急咗起嚟喎。然之後佢又忽然向前爬翻過去，但係今次我發現出問題啦，因為豆腐隻腳根本就冇喐到，而佢個人卻自己向住洞入邊爬過去。仆街咯，即係話個洞口嘅另一邊有嘢喺度扯緊佢啦。但係嗰邊係我哋挖出嚟嘅盜洞嚟噶，除咗嗰條清朝屍體就冇其他嘅嘢喺度嘅，咁有咩嘢會扯住佢呢？呢個時候我都唔理得咁多啦，嗱嗱臨撳住豆腐隻腳，將佢拖翻出嚟先。我一拖先至發覺，另一邊掹住豆腐嘅嗰一股力度特別之大，我幾乎好難用力。情急之下啦，我就擘開兩隻腳，踩住前面土壁嘅邊緣向後一扯，先至將豆腐扯翻過嚟啫。隨住豆腐俾人扯出嚟嘅，佢啊仲帶咗樣嘢出嚟添，係一塊毛神神嘅面，幾乎就貼喺豆腐塊面嗰度。嗰樣嘢啊，生到好似個人面咁，嚇到我啊不知所措。我認真一睇，居然係嗰條清朝老屍喎。佢對眼本來應該係眯埋噶嘛，但係而家唔知點解，居然擘開咗，入邊嘅眼球萎縮到變成兩粒青 BB 嘅珠，面上唔知點解居然生咗一層白毛，一眼望落去啊，好似一隻馬騮面咁啊！點解會咁噶？唔通係屍變？喺阿姨嘅筆記入邊呢，真係有記載過屍體屍變嘅情況嘅。聽講呢，
係屍體受到生人嘅驚擾，所以形成兇殺起屍。但係墓主起屍呢種情況係好少見嘅。我阿爺淨係曾經聽佢師傅講過一啲，自己從來都冇遇到過。喂，我先第一次挖蘑菇啫，唔使咁黑仔啊嘛！就喺呢一剎那，我諗翻起嗰隻畜貓啦，撲地嘅街啊！唔通又係嗰隻嘢喺度搞震？嗱，我細個嘅時候聽人講古仔，聽講喺我哋當地啊，大概民國末期啦，咁啊有一戶人家，屋企嘅小朋友不停咁病，揾咗好多醫生都睇唔好嘅。咁個小朋友嘅阿媽咧就急到氹氹轉，話我哋呢家人從來都冇做過啲咩衰嘢，點解就會攬埋啲咁嘅怪病嘅咧？咁呢個時候就有人出主意話啦，會唔會係撞邪啊？不如請個陰陽先生嚟睇下。咁以前嘅人都好迷信噶嘛，咁我媽咧急到冇辦法啦，咪請個陰陽先生過嚟屋企睇咯。嗰個醫生就動起支掛幡，繞住間房行住一圈，大驚就話：弊啦！你哋屋企出咗屍殺啊！乜嘢係屍殺啊？咪像我哋普通人開講有話嘅僵屍啦。古語有云：死而不復，若起撲人者，是為殺。陰陽先生又話：肯定係你哋祖墳入邊出咗變故，需要挖墳開棺除屍殺啊！嗰陣時嘅人將祖宗嘅墳睇到比條命仲重要，挖人哋嘅祖墳比放火燒屋更加陰質。咁佢阿媽一時就揸唔定主意啦。但係同村嘅人一聽啊，即時就人心惶惶。喂，因為如果真係出現啲咩屍殺成咗氣候啦，咁禍害嘅唔單止係一家人噶喎。相傳屍殺是血，屍變咗個屍殺害人係先害親人，跟住係四輪，最後受到唔相關嘅人。每到夜晚，佢哋就會喺墳入邊捐出嚟，隨住血緣嘅味道，先從血緣最近嘅落手。咁當時呢一家嘅男主人呢，喺出邊做緊木工，血緣最近嘅梗係就係小朋友㗎啦。村入邊嘅人就即時要求開棺，死你哋一家唔緊要啊，禍害我哋成村無辜人點算啊？咁迫於無奈，做阿媽嘅只能夠帶人開咗自己公公嘅棺材啦。點知棺材一打開，入邊嘅死人栩栩如生。嗰隻死人手指甲啊，長到鬼死咁長，硬到成嚿鐵咁，成身啊生住一層嘅白毛，好明顯就係一隻白煞。呢種屍煞，身體剛硬如鐵，晝伏夜出，淨係經陽光同埋火嘅啫。如果唔係啊，好難可以整得死佢嘅。陰陽先生就叫人將白煞捆起身，一把火燒成灰燼。自此之後，嗰家人嘅怪病果然唔使醫就好翻啦。喺鄉下好多呢啲怪力亂神嘅古怪傳說嘅。我以前啊，原本以為呢啲都係呃人嘅，但係估唔到眼下居然真係飆咗隻屍煞出嚟，一時之間嚇到我都唔知點算。而呢個時候，嗰隻屍煞對眼金金咁望住我同豆腐，慢慢順住個洞口向住我哋爬緊過嚟。第15集，陌生來客。豆腐頭先俾隻屍煞搞得唔輕，而家揞住條頸，不停喺度咳，成塊面紅晒。佢根本就冇力氣爬翻起身。而嗰隻白毛屍煞呢，成半個身已經爬出咗洞口，青色嘅眼球一直望住我哋。傳說中屍煞係晝伏夜出嘅，而而家咁啱係晚黑，我哋真係夠晒黑仔咯。但係家陣怕還怕，我向來都唔係個坐以待斃嘅人。雖然我兩隻腳咧軟到成條面咁樣，但係心入邊依然係升起一種反抗嘅衝動。
我一眼就睄到手邊嘅探鏟，我心中一動就攞起把探鏟，趁住呢隻嘅嘢仲未完全爬出嚟，一鏟就拍喺佢嘅頭度。呢一下拍落去，並冇我想象之中個頭好似豆腐花咁炸開嘅局面，反而好似打喺個石頭度咁，發出砰一聲，探鏟反震翻開嚟。只見嗰隻廝殺嘅頭頂嗰度，雖然係凹咗個窿喺度，但係佢一啲感覺都冇，依然向住我哋爬過嚟，望落去真係好得人驚啊！豆腐呢個時候終於緩過神嚟啦。佢平時啊細膽到好似隻老鼠咁，今次呢差啲俾廝殺碾死。咪話喎，都開始有啲發痕啦。我一鏟落去之後，佢跟住都立起自己手上嘅探鏟，不停咁搏過去。但係任我哋兩個大男人用盡全身力氣攞探鏟去搏佢，嗰個白毛頭呢都凹咗一半咁多噶啦。但係佢啊絲毫不減速度，一眨眼啫嘛，就成個人爬出咗盜洞，跟住好用力咁挺起條腰，企咗起身，瞬間向離佢最近嘅豆腐衝咗過去。呢一下嘅速度啊，唔似喺盜洞嗰度咁啊！一出到盜洞，廝殺嘅動作仲快過隻兔仔啊！我只感覺一道聲風，風一陣黑影，豆腐已經俾隻屍體撲咗喺地下。嗰隻幾嘢非常之大力，兩隻手扣住豆腐嘅膊頭，佢嘅動作啊，好似想將個人監生撕成兩橛咁。我向來做事啊，中意三思而後行，往往喺做一件事之前，一定要謀劃好呢件事嘅走向同可能出現嘅結果。但係家陣嘅情況實在太過緊急啦，我根本就乜嘢都諗唔到。眼見豆腐俾人撲咗喺地下，我都冇機會去諗咁多嘢啦。嗱臨喺後面撲埋過去，一嘢騎喺嗰隻白煞嘅背脊嗰度，兩隻手啊死咁翹住佢條頸向上喺度掹。呢個臨時之下嘅動作呢，真係救咗豆腐一命喎。廝殺俾我咁樣一掹條頸，動作即時就停咗下，冇將豆腐撕成兩卷。豆腐啊趁住呢個機會喺佢身下邊不停掙扎，但係點知嗰隻嘢嘅手呢，非常之用力，好難去抗衡嘅。而廝殺俾我掹住條頸呢，亦都開始喺度反抗，個頭不停咁揈嚟揈去，每揈一下，我都可以好清楚聽到骨頭喺度咔咔聲響，聽到人啊成身起晒雞皮。但係為咗豆腐條命，我真係豁出去啦。為咗可以更好咁遏制住佢，更加唔理啲咩嘔唔嘔心啊，核唔核突，成個人貼住佢背脊，冇防護嘅面啊，直接挨住廝殺嘅膊頭。嗰陣白毛啊，真係鬼死咁吉人嘅，而喺啲毛上面呢，仲有啲屍油喺度。喺佢揈嚟揈去嘅時候，啲絲毛都喺度掃嚟掃去，掃過我啲眼耳口鼻，嗰陣味道啊，就更加咪睇啦。就咁樣，我哋兩人一屍形成一個對峙嘅局面。嗰隻廝殺嘅頭顱轉咗一陣之後呢，忽然就開始向後仰，條頸養成咗一個90度嘅直角，即係話佢突然之間就同騎喺佢背脊上面嘅我雙目對視。嗰對青色嘅眼啊，好似突然彈出嚟咁，跟住喺我耳仔度呢，聽到一陣非常微弱嘅氣聲，就好似人喺死之前想講嘢又講唔出嚟咁。嗰啲聲啊，係喺廝殺嘅喉嚨度發出嚟噶。伴隨住嗰陣氣聲，廝殺嘅牙齒咔咔聲咁磨咗兩下，然之後忽然擘大個大嘴，一道惡臭嘅黑煙砰一聲咁噴出嚟。嗰陣黑煙啊，惡臭難擋，辛辣嘅味道直衝腦門苦臟。一瞬之間，我就成個人全身冇力，又想嘔又想暈，大腦好似乜嘢都諗唔到咁，喺佢背脊上面就碌翻落嚟啦。眼前啊，天旋地轉，再都理唔到身外之事。就喺我恍恍惚惚嘅時候，我聽到豆腐大嗌一聲，跟住呢，又聽到砰砰砰咁幾聲。嗰啲聲啊，持續咗好耐先至停止，跟住
有個好粗重嘅激烈嘅喘氣聲呢，就喺我耳邊響起啦。我先察覺到呢個人係豆腐，佢就喺地下扯翻我起身，猛咁撳我嘅人中，喺我耳邊喺度嗌：喂，老陳，醒啦！呢個方法真係有啲用喎，我瞬間清醒咗少少，雙眼都唔再發黑啦，視線慢慢咁聚攏埋一齊。跟住我發現隔籬嘅廝殺已經4分5裂，咩回事呢？我都仲未聞啫嘛，豆腐就好有默契咁話啦：頭先佢噴咗啖黑煙出嚟之後，就喐都冇喐過啦，我仲以為你俾佢害死咗添。豆腐估計見我一翻身就不省人事，以為我俾佢廝殺整死咗，所以就攞探鏟毀屍泄憤。跟住佢好擔心咁問：喂，你做咩成塊面黑晒噶？點算好啊？佢而家對眼充滿住血絲，成身更加黐住晒啲碎肉渣咁樣嘅嘢，非常之核突。我睇唔清我自己係咩樣啦，但係回憶起之前嗰陣黑煙，我諗起阿爺筆記入邊都有記載，喺盜墓賊嘅眼入邊，並唔係所有屍體都會起殺嘅，起屍係因為生人死嘅時候，最後一啖氣冇掠出去，呢啖氣可能係怨氣，都可能係其他嘅嘢。一旦屍體受到生人嘅驚擾，受到陽氣嘅衝撞，咁就會起屍撲人，而呢股氣呢，就係屍氣啦。咁行內講啊，南派習慣將屍體叫成粽，北派就習慣叫佢做鹹魚嘅。聽講呢啲帶有屍氣嘅粽呢，就得一個方法可以整死佢，咁就係斬斷佢個頭，將頸入邊嘅氣放翻出去。不過呢啲所謂嘅粽啊，喺起屍之後就會縮埋條頸。我頭先為咗保護豆腐啊，情急之下雙手箍住屍殺嘅下巴向後掹，咁啊唔覺意將佢條頸掹咗出嚟。但係我當時手上冇武器噶，我亦都冇去喐佢條頸，佢點解會自己咁自覺掠啲屍氣出嚟呢？我一時之間真係諗唔明啦。而家精神稍為好翻少少，我坐起身望咗佢哋屍殺一眼，跟住我就話：此地不宜久留啊，我哋都係快啲出去啦。雖然我精神係好翻少少，但係四肢依然發軟，我就叫豆腐喺前面開路，兩個人帶埋晒啲嘢爬翻入去盜洞。呢次嘅清朝古屍，如果真係要起屍，咁晨早喺我同豆腐剝佢件衫嘅時候，應該就要產生變化㗎啦。冇理由喺我哋就嚟要出去嘅時候，屍體先突然會出現問題嘅。我懷疑呢一切嘅變故，好有可能同嗰隻畜貓係有拉楞嘅。如果我哋繼續留喺呢個墓穴入邊啊，鬼知仲會出啲咩嘢事咩？難怪當初嗰個盲佬係要水我去綁嗰隻畜貓啦。估唔到嗰隻嘢真係咁難對付嘅。我哋咁樣搞咗一輪，豆腐身上都有少少傷。我雖然就冇咩外傷啊，但係嗰一股屍氣啊，搞到我周身唔聚財。當初阿爺同我攤牌講出盜墓嘅實情之後，我又心酸又好奇。嗰陣我仲細嘅，根本就唔理解其中有幾艱辛。每當阿爺一得閒啦，我就會纏住佢，要佢講關於盜墓嘅故事。咁阿爺肚入邊嘅存貨呢，其實就有限嘅，啲故事啊，好快就講晒出嚟俾我聽。咁佢有陣時啊，自己老作講出嚟嘅嘢半真半假，往往我都唔知道邊啲係真邊啲係假嘅。咁佢當時呢，曾經講過一個古物成精嘅故事。嗱，聽講有啲上咗年紀嗰啲舊物件啊，時間一長就會化為精怪。咁當時我就唔信啦，但係估唔到家陣啊，居然俾我撞到一隻銅貓，居然有咁大嘅本事。我以前做過好多生意，仲同個老廣賣過魚，每日守喺魚攤嗰度冇嘢做，兩個人就一齊喺度吹下水咁。咁廣州人係好迷信嘅，佢經常同我講埋一啲騎呢古怪嘅嘢。咁其中啊，亦都有一件物件成精嘅事，聽講就發生喺佢曾祖父嗰一輩。嗱，喺以前呢，廣東呢邊有個古怪嘅民族，廣東人重男輕女噶嘛，
喺以前屋企有咗男丁，咁啊仲有個風俗嘅，咁就係要揾個人攞啲泥啊，整翻個泥人，上面寫個仔嘅生辰八字。咁呢隻公仔呢，就叫做擋煞，將隻擋煞啊放喺個仔嘅床頭，可以等呢隻公仔擋咗個仔命裏該有嘅災難。聽講佢有個祖爺爺呢，叫做阿虎嘅，咁具體係咪自己呢一系呢，亦都搞唔清楚啦吓。唔知由幾時開始，阿虎就有中意自言自語嘅毛病。咁佢爸爸媽媽就問佢啦：乖仔啊，你每日喺度同邊個講嘢啊？但係佢哋心入邊就喺度諗，唔通自己個仔個腦有問題？阿虎就話啦：我喺度同我阿哥講嘢咯。阿媽一聽啊就非常驚訝啦。哎呀，寶貝仔啊，阿媽淨係生咗你一個心肝定啫嘛，你邊度有阿哥啫？你究竟做乜嘢啊？嗰個阿哥又喺邊度嚟噶？阿虎就指咗下擋煞娃娃話：就係佢啊！阿哥仲話我聽日就會死，佢會幫我嘅。佢阿媽一聽完，成個人嚇到傻晒，心諗莫非呢隻公仔日日接收香火，俾人供奉到開始有咗靈性，亦或是係俾啲咩山精鬼怪附咗體啊？咁第二日，成家人就守住阿虎，唔夠膽離開半步啦。掂水啊驚佢浸死，食飯啊驚佢啃死，留喺間屋入邊仲驚房梁會塌落嚟將佢壓死添。咁點知呢一日咩嘢事都冇發生到。晚黑阿媽抱住阿虎瞓覺嘅時候，先失驚無神咁發現床頭嗰隻擋煞娃娃唔知由幾時開始居然碎咗。咁究竟係咪嗰隻娃娃幫阿虎擋咗煞，就不得而知啦。但係家陣點講都好啦，我並冇阿虎咁好運啊！我遇到嘅一樣都係成精嘅，但係偏偏係一隻邪靈。我同豆腐順住個盜洞爬翻出去，爬到盡頭就踩住個馬蹄槽，一路小心翼翼咁爬翻上個樹井。間屋啊係開住燈嘅，喺見到燈光嗰一瞬間，我即時有咗一種再世為人嘅感覺。只不過間房入邊嘅環境令到我同豆腐成個人呆晒，因為間房入邊多咗3個人啊，而且都係陌生人。如果大家中意我講嘅古仔，歡迎 Super Fans 或者加入我嘅會員支持製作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集見。